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！咁啊，哪吒就上咗好耐啦，差唔多有諗咗半年時間。咁啊，其實我冇睇嘅，咁但係咧就呢句説話咧就喺網絡上咧都幾紅。咁啊，都係重複翻佢啊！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你哋大家信唔信啊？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又係中南講你聽我講嘅時間啦。咁啊，片頭講到啦嚇，哪吒嘅一句名句啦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咁呢句説話咧，就其實我都想講一講品評呢句説話嘅。咁縱然呢句説話都幾激勵人心㗎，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！咁喺當今中國同埋或者香港呢個社會啦，咁我自己覺得就國內就大陸啊更加係厲害啦，即係個躺平文化，即係所謂話喂我點做都係咁噶啦，咁不如就唔好做啦，輕輕鬆鬆咁啊，我阿鄧子峰咁樣，咁啊一日過一日咁樣啊，咁呢句説話咧就好明顯咧係衝住呢個態度而嚟啦，話依家我哋唔得㗎，我要改變，我命由我就不由天。因為點解反過來咧？點解我哋要躺平咧？躺平就係因為呢個世界根本我努力係冇用嘅，咁所以我咪躺平咯，係嘛？即係我個命其實就已經注定咗噶啦，因為我努力係冇用嘅，咁所以躺平啊，不如躺平就令自己更加舒適生活啊，好過就我點樣努力，但係其實原來我得唔到一個結果嘅。其實躺平嘅文化唔係否定努力，其實佢係認為我努力都唔會有結果，先至去躺平嘅。咁呢一句哪吒呢一句我命由我不由天咧，正正咧就係反緊躺平嘅文化嘅。咁即係話喂，我嘅命係由我嘅，唔由天嘅，即係話只要你努力，所有嘢都係會改變嘅，你係會得到嘅。咁成個文化嘅症結咧，其實就係講咩？咁當然我哋都我冇睇過電影啦，咁但係哪吒大家都知道啦。咁佢即係都憑自己嘅努力啊，喺天庭度開創咗一片天地咁樣。咁呢句説話，縱使係一個核心，咁我就想問大家啦，其實你認唔認同呢句説話？定係話你認同翻都係躺平啦咁樣啊？咁我就想講啦，OK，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！一個核心嘅症結就係話，所有嘢都係我控制嘅。有一個堅毅嘅意志地，好堅強地感覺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只要我努力，冇嘢係難得到我，我一定係會得到我想要嘅嘢嘅。呢個就係我命由我不由天嘅核心嘅思想啊嘛。咁我哋而家翻嚟睇翻啦，究竟依家係我命由我不由天啦，定係話我躺平輕輕鬆鬆鄧子峰咧？嗱，我哋先睇翻有兩樣嘢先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第一件事就係我哋嘅核心思想就係我哋要努力啦，我哋要付出啦，我哋要耕耘啦，跟住我哋就會有收穫噶啦。而對等翻另外一樣嘢，躺平嗰個文化就係話，喂，我點樣努力，其實我都係唔會有結果嘅。OK，咁其實大家喺度相拗緊嘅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兩股勢力嘅，一股就係內部嘅勢力啊，唔係講緊嗰啲中美啊，另一股咧就係外部嘅勢力，真係好似中美，又真係唔係中美啊。OK。內部嘅勢力係咩？內部嘅勢力咧，其實就係講緊你自己自身嘅努力啦，你嘅付出啦，你對一件事嘅堅持同一件事嘅信念啦。外部嘅勢力係代表乜嘢啊？代表一啲你自身不可控嘅嘢。你不可控嘅嘢包括有啲乜嘢啊？包括你嘅家庭啦，你嘅出身，你可唔可控啊？你係出身喺姓李嘅家庭啊，大家都知我講邊個啦啊，你嘅城。你嘅城啊，成個城都係你嘅，OK，定係你出身貧困嘅家庭啊？呢啲你控制唔到嘅，
一啲教育嘅程度啦，你教育嘅程度去到邊度啊？你讀書嘅能力啊，你嘅專注力有幾多啊？咁你控制唔到嘅。呢個經濟嘅大環境你控制唔到嘅，好似依家中美貿易戰啦，係嘛？咁經濟亦都唔係咁好啦，咁你亦都唔控制唔到嘅，你唔能夠話我唔中意個經濟咁，我要個經濟生就憑我嘅努力佢就生咁啊嚇，咁有啲人得嘅因為我哋嘅領導就可能做得到嘅，我哋係做唔到嘅。咁呢啲咁仲有一啲就係可能政治嘅因素啊。天然嘅因素啊，可能係地震啊、天災啊，咁依家都講到7月份，我哋會有啲較大嘅天災啦。咁呢啲你都係控制唔到嘅，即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我已經好努力啦，我好接近成功啦，一個地震，嘣，乜都冇晒。咁呢啲絕對係有機會發生嘅。咁究竟係我命由我不由天啦，定係話外部因素會完全去控制咗、影響我哋，而令到我哋不如躺平咯？咁喺呢兩股勢力之下咧，我哋究竟去點樣睇，去點去 balance 呢兩樣嘢咧？我咁講啦，我哋要有兩嚿嘢，一個就係話我命由我不由天啦，一個就係我不如躺平啦，輕輕鬆鬆鄧梓峰。但係如果兩個中間咧，我會取一件事，取一嚿嘢嘅，亦都係一句我諗大家都耳熟能詳嘅說話啦，就係呢個。諗諗先，唔記得咗添，呢度要 cut 啦。咁就係呢一個盡人事，聽天命。其實咧，所有嘢咧就係哪吒，我認同佢佢講得啱嘅。你首先一定要相信我命由我不由天先，呢個係前提。因為點解？如咁樣你先至會去。先至會去爭取。我假設講啦 ，OK， 大家都知噶，蘋果Steve Jobs， 如果佢唔係相信佢會創造一部電腦，佢唔係相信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佢唔係相信，佢唔會去創造一部電腦。不如躺平啦，係咪？我繼續用 PC 咪得咯，我點解唔堅持要做一部 Macintosh 咧？冇必要嘅，係咪？但係佢就唔係，佢相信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所以佢創造一部 Macintosh， 結果令到 Macintosh 變成一個 Apple， 變成一個牌子，變成今天大家都所用嘅 iPhone iPad iMac 咁樣。就係因為有啲嘢你真真正正去相信，你認為自己做得到嘅，認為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咁所以你願意去做，因為你相信，所以你行出第一步，你會努力，你會付出，你會耕耘。但係我哋要翻嚟啦，講緊啦，盡人事之後咧，我哋就只能聽天命，好似好消極，但係呢樣嘢你係冇辦法控制。即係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啦，你嘅家庭出身即係好似 Steve Jobs， 佢大家都眾所周知啦，佢媽媽就將佢交咗俾一對冇讀過大學嘅夫婦咁樣收養，咁呢個佢不能控制，係嘛？咁呢個經濟環境啦，今天嘅經濟環境啦，你控制唔到啦。咁或者政治天然地震呢啲，你亦都控制唔到。咁變咗就係話，你可能真係有機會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我真係相信我自己做得到啦，好努力去付出，好努力去做，結果就係因為一啲外部嘅嘢不如人意，或者經濟唔好，你諗住同老細講開門生意咁樣你自己都投資咗40-50萬咁，結果經濟依家好差咁樣，跟住捱咗幾個月兩檔咁樣。咁呢個亦都係真係一個外部去影響你，而唔係話你唔夠努力而唔係話點樣咁樣。咁而呢個盡人事聽天命嘅呢一個情況咧，亦都有少少我倒退翻過嚟咧，亦都係有少少我哋講翻哪吒嗰句說話，研究翻哪吒嗰句說話。其實哪吒喺度回應緊，我唔會
純粹地聽天命。咁而天命亦都係你控制唔到嘅。其實你唯一控制到嘅話，就係盡人事。其實哪吒話俾你聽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但係天命我哋控制唔到，你只能控制嘅就係你自己，你只能夠控制就係盡人事。但係哪吒嘅一句點解會咁講呢？既然我又控制唔到天命，係嘛？我又點樣去突破呢一樣嘢呢？咁下一集呢，再繼續同大家討論呢一樣嘢。希望今集幫到大家，多謝晒。